我嘅 driving style 係我盡量係 smooth 嘅，因為有啲人係中意挫嘅，但係我就中意好定、好圓滑咁樣揸嘅，即係我揾呢個 style 去做嘅，因為咁樣架車最定同埋最襟嘅。如果你好挫嗰啲咧，就好容易條胎就好快冇晒啦咁因為我哋比賽嗰啲咧就係耐力比賽嘅，即係 endurance racing 嘅，咁要睇住架車，要錫架車嘅，咁 smooth 嘅方法啦係最錫架車嘅，係。你入彎有一樣嘢叫 minimum speed 嘅，嗰個 minimum speed 就係你嗰個彎入邊可以即係 handle 得最快嘅。咁我幾個教練就話你個 minimum speed 嘅 sense 係好好嘅，即係你永遠都係唔會太慢，又唔會太快。太快咧你會甩出去，太慢咧就你 lose time 嘅咁樣嘅。咁我最叻嘅彎咧就 U 彎嘅，即係 U 型嘅彎嘅。最唔中意就係啲好尖鋭呢啲咁嘅彎啊，因為你好難睇到個位。但係我最中意嘅彎就係喺 Laguna Seca 嗰個跑道，佢有個叫 corkscrew 嘅，咁佢係一個個彎開始咧上係落山嘅，咁嗰個彎係6層高嘅，即係你入彎嘅時候到你出彎嘅時候係6層高嘅咁樣嘅。咁所以你係會揼落去咁樣嘅，好似坐過山車咁樣嘅。咁嗰個彎係我最中意嘅彎。其實以前最中意就Häkkinen，因為我好中意佢嘅態度，同埋佢咩車都揸得嘅。佢 rally 又得，stock car 又得，F1 又得，佢好多車又得嘅，同埋佢好幽默嘅。但係而家就中意 Daniel Ricciardo 嘅，又係因為即係佢係一個好開心嘅人。即係 Hamilton 又中意嘅，當年中意呢幾個啦，但係佢反而中意一啲即係比較有幽默感嘅車手嘅，即係冇咁 serious 啦。係啊，真係估唔到嘅，因為一路以為佢喺度向緊退休嗰個方向噶嘛，但係而家有機會翻去 Red Bull 嗰度，咁我覺得係幾犀利嘅，係啊。做演員變成賽車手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嘅，因為我哋做演員咧，有機會學識好多唔同嘅嘢嘅。譬如話我拍《槍王之王》啦，就學識玩 IPSC。咁你慢慢會習慣用一個好快嘅方法去吸收啲知識，跟住去表達翻呢樣嘢出嚟嘅。即係嗰樣嘢咧，我覺得其實係對學賽車或者其實所有嘢都好即係比較容易啲嘅。比較即係可以話比較靈活啲啦。我哋嘅腦係，你會望到一件事，望到 OK 最緊要嘅嘢喺邊度？最基本嘅技術係乜嘢？咁點樣練呢啲嘢翻嚟？最快嘅方法練呢啲嘢翻嚟。咁所以即係都用咗呢一個所謂叫做概念去面對賽車呢樣嘢。咁調翻轉有一樣嘢好嘅係架車入邊咧，你一定要係面對嗰個 moment 嘅，你唔可以太過諗以前嘅嘢或者後面嘅嘢，譬如話你啱啱嗰個彎錯咗，但你唔可以諗嗰樣嘢太耐㗎，因為你面對緊嗰個 track 喺你面前，你要 stick into the moment 嘅。咁演戲都係一樣嘅，即係如果你唔係 moment 入邊咧，嗰個演繹出嚟咧就唔係好有 feel 嘅，你明唔明？你要喺個 moment 入邊，你係聽緊對方講嘅嘢，吸收緊佢講嘅嘢，跟住你反應翻，你嘅對白就反應翻嗰樣嘢啦。唔係話等完佢講完你講，即係你喺一個 moment 喺入邊嘅，喺一個成個世界唔使即係會 disappear，and then 你喺一個 moment 入邊嘅。賽車又一樣嘅，你要面對嗰個 moment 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嗰樣嘢就幫到我演戲嘅，係啊。咁東風 Honda 就邀請我參加呢個 CTCC 嘅比賽嘅，咁呢個其實都好興奮嘅，因為第一次有人邀請我揸車。我而家平時比賽緊咧就係有班 friend， 我哋一班 friend 組織一個 team 嘅，但係呢個係一個factory 嘅 team 邀請我去揸嘅，咁所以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 step 嘅，所以自己都好興奮嘅。咁我已經其實個比賽係9月㗎啦，但係前2個月我已經喺個電腦 sim 嗰度玩緊上海嗰個跑道嘅，咁練緊呢個跑道，習慣嗰個 track，同埋揾翻個 drive line 嘅，做緊好多啲咁嘅心理準備，同埋都好期待揸㗎 FL5嘅，因為我揸過 FK8 揸過2年，
個 TC 卡我好中意嘅，其實好容易揸嘅嗰架車，好容易 handle 到嘅。咁聽講個 FL5啊係越係更加好嘅，咁所以係好期待揸呢個 FL5去 TC 卡。我覺得 prep 耐力就唔需要太多啦，因為呢個比賽就短期嘅，即係40分鐘嘅。咁我平時玩開嗰啲係2-3個鐘頭，但係我要準備因為 sprint racing 即係短期嗰啲 racing 嘅嗰個競爭唔同嘅，大家係比較狼啲嘅，唔會好錫架車嘅，但係耐力嗰啲要錫架車噶嘛，咁大家唔會撞啊，唔會做嗰啲咁嘅嘢嘅。但係我聽講短期嗰啲咧就會有即係震盪啊、撞啊嗰啲嘅，所以我要有心理準備會發生呢啲咁嘅嘢要 defensive 啲同埋 aggressive 啲咯。我係而家玩緊 Assetto Corsa 同埋 iRacing 嘅。咁啊成日即係開部機 set 得最高嘅，咁啊同佢哋即係電腦嗰啲鬥嚟鬥去嘅。新 Ken 我哋識咗好多年㗎啦，即係差唔多20年嘅，即係次次翻美國有一個人介紹嘅。嗰陣時我幫一個美國雜誌叫 Giant Robot 寫嘢㗎嘛，咁佢又識得嗰班人，咁我哋好早識得嘅。咁佢係其中一個演員朋友，又中意車㗎嘛。咁嗰陣時點解會合作咧？就因為疫情。大家冇嘢做，即係演員冇嘢做，咁佢話不如我哋搞個品牌出嚟啦。咁我都好嘅，因為反正都冇嘢做，咁不如搞個 lifestyle。咁我哋兩個都中意 fashion，又中意車，咁啊不如將嗰兩樣嘢混合埋一齊嘅，咁做一個 car lifestyle 嘅即係牌子啦咁樣。咁我哋出衫又出啲 accessory 啊，車嘅 accessory 啊嗰啲咁嘅嘢。都會即係啊，即係點樣講咧？即係設計我哋自己中意着嘅嘢咯。咁啊，加埋啲即係因為佢又中意正車，我就中意賽車。佢就中意冚車出嚟嘅，即係會做好多car show 嘅車啊，嗰啲咁嘅改裝車啊，呢啲咁嘅嘢。咁我就中意，我亦都中意改裝車，但係中意賽車多過改裝㗎啦，而家。咁所以兩樣嘢撈埋一齊嘅，咁就變咗我哋好多唔同嘅 friend 可以幫下手啊，做呢啲嘢，俾意見啊，呢啲咁嘅嘢嘅。咁亦都會有好多 collaboration 同其他啲關於車嘅品牌做 collaboration 嗰啲咁嘅嘢。我諗我唔會完全脫離開演藝界嘅嘢啦，係啊。依家就係揾緊個 balance 嘅，因為我都係仲係好中意演戲嘅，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做咗咁多年都係好中意嘅，即係一種唔同嘅發揮嘅，因為嗰個有創意嘅。咁賽車唔係講創意嘅，係講緊一個挑戰，點樣挑戰自己嘅，係啊，唔會完全放棄嘅。而家就係諗緊點樣可以好似 Paul Newman 咁啦。Paul Newman 就係83歲就最後一次比賽嘅，仲係攞咗冠軍嗰次。咁佢係40幾歲開始嘅，同我差唔多嘅，即係佢係40幾歲先至開始玩賽車，都玩咗40幾年。咁我希望可以咁樣啦，因為我覺得咁樣會即係可能我嘅 life 會 last long 啲，即係長啲嘅。因為譬如話我舊年我老豆係因為老人痴呆過身嘅，咁我發覺因為如果你個腦冇咩挑戰咧，就好容易停咗喺度，即係 freeze 咗喺度噶嘛。咁我覺得即係好似 Paul Newman 呢啲咁嘅人咧，佢成日賽車啦，就會逼住個腦 keep it moving 咁樣。咁我想咁樣嘅，即係一路有一樣嘢挑戰我，一路有一樣嘢學緊。我仲係覺得我啱啱開始學識賽車呢樣嘢 ，very beginning， 即係我啱啱開始學識呢樣嘢，咁係仲有好多嘢可以學到嘅。咁我好期待嗰個 journey。